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 Sam 坤。嗱，咁呢度咧有一個箱喺度。咁呢個係乜嘢箱咧？咁我咧多數所有嗰啲重要嘅嗰一啲好似嗰啲我學校嗰啲工作紙啊、書啊、作業啊啲，我擺晒另外一間房嘅櫃桶。但係呢個係裝啲乜嘢嘅咧？呢個就係裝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好有價值嘅嘢。大家睇下裏面有啲乜嘢？一嚿、兩嚿、三嚿、四嚿、五嚿、六嚿、七嚿、25嚿、26嚿、27嚿、28嚿。嗱，呢一啲咧，其實全部都係一啲比較透明少少嘅嘢嚟，即係好似鑽石咁樣。因為做咩啊？因為咧，我有一個朋友咧，佢屋企咧都有好多呢一啲細細隻嘅呢啲熊，但係佢哋係好細，真係好細隻嘅。咁我就今日話俾你聽，我屋企都有好多啦，唔止嘅就係呢一堆。咁如果熊啊，我有呢一隻啦，紫色嘅，同埋呢一隻藍色嘅。咁跟住如果動物嘅話，嗰度有熊啦，然後呢度就一隻象得一隻嘅啫。然後就乜嘢？跟住就有貓啦，兩隻嘅。跌咗去擺完咯。跟住就有呢一啲細隻少少嘅熊。簡直就係兩隻兩倍啊！呢度唔係我呢隻馬騮嚟嘅，不過係透明嘅，所以好靚。咁呢一啲都係啦，呢個就最大嚿鑽石，有幾大咧？大概就係有我一隻手掌呢度咁大嘅。咁呢啲心形咧都係差唔多啦。然後咧。咁我呢啲最珍貴嘢就有3嚿，跟住呢一個馬騮啦，呢啲就冇咁大，三隻手指左右咧。咁我唔詳細講呢啲嘅大細咧，應該大家都有啲明白係有幾大啦。咁跟住咧，我俾大家睇嘅嘢咧係咁樣嘅，我要開啦。呢一度先係呢一條鎖匙，你要用呢一條鎖匙咁插入去咧，先可以開得到呢一個鎖嘅。咁至於呢個寶箱裏面有啲乜嘢咧，下次先話俾大家知。咁你記得 like 啦，拜拜。